Yo，大家好，歡迎嚟到慈善研究所。我係 Taco，我係阿 May。我係 Y Y。咁今集咧，我哋繼續咧請咗 Bella 嚟同我哋暢談關於女性荷爾蒙啦、ADHD 相關嘅題目。咁我哋今集咧，我哋就想講關於 pregnancy 懷孕同埋 menopause 更年期嘅一啲焦慮同埋恐懼。咁因為咧，我啦 Taco 同埋 Bella 咧都係焦慮撚啦，咁所以咧我哋因為經歷咗 PMDD 而知道，哇，原來荷爾蒙對我哋嘅身體、心靈都有咁大嘅影響咧，就開始好擔心懷孕同埋更年期嘅問題啦。咁我哋今集咧就會嚟暢談一下我哋對於呢件事嘅焦慮啦，同埋我哋因為呢一個焦慮而做嘅好多嘅 research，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咁不如 Taco 講先啦，你自己最驚其實係啲乜嘢啊？我最驚係更年期，因為更年期冇得避啊。生仔嘅話呢樣嘢我已經 make 咗 decision，就係我唔會生仔啦。因為首先咧，我男朋友佢 probably 係 autism 啦，咁我有 ADHD 啦，咁我哋生出嚟嗰個應該都八九成都係 ADHD 噶啦。咁另外我自己都冇乜信心我可以 ride through 到嗰個產後抑鬱啊嗰啲咁樣，或者生理上嘅變化啦。咁另外我又好怕痛啦。咁生仔嘅過程，總之我覺得冇一樣嘢係我覺得自己係 ready，所以成個 risk 咧我都會 get rid of 嘅。咁但係更年期就係每一個女性即係必經噶啦。我覺得好似你 M 啊 PMDD 咁樣，咁更年期我覺得係一個大 boss 咯。即係你 non-stop 咁樣打咗幾十年嘅 PMDD 之後，就最終迎嚟一隻最大嘅妖怪。Even 唔好講你大唔大 diagnose ADHD 啦，即係你由細到大，你都會成日聽到啲人講話，女人一有情緒就話，喂，你係咪更年期啊？咁樣，咁呢件事其實係好妖魔化㗎咯。所以就會覺得，喂，我其實唔想變到有一日好似呢個喺街市啊，即係好潑婦罵街嘅一個女性喎。咁但係我未到更年期，我咁細個我就已經情緒咁 fluctuate 啦，跟住都有 ADHD 都有啲容易嬲啊、易 trigger 啊，咁嗰啲症狀。咁更年期我到底要點算咧？所以就真係好驚咯。我而家先至即係29歲嘅時候就做勁多 research，係有啲咩方法係可以救到啊！即係好彩而家有 AI 啦，咁佢每次俾啲 solution 我咧，我都會唔信佢，就會 challenge 翻佢。喂，咁呢個有冇副作用啊？嗰個係咪真係 sustainable 噶？咁樣，所以就發現方法唔係冇，但係你都係要費好多心力同埋金錢去維護。而我覺得一般嘅女性都未必有咁嘅時間去做，所以都仲係好擔心嘅。咁咧我就科普下少少一啲 ADHD 女仔懷孕時候荷爾蒙波動嗰個狀況啦。咁其實咧，按照理論嚟講咧，我哋 ADHD 咧女仔懷孕嘅期間咧，有機會咧我哋嘅 ADHD 症狀咧，其實咧係會變好嘅，因為咧喺我哋懷孕嘅時候咧，咁我哋嘅雌激素啦、黃體素啦呢啲荷爾蒙咧係會大幅上升啦，咁佢亦都會影響多巴胺啦，同埋腎上腺素系統。呢個時候咧，我哋好似會專注力啊，會穩定咗，情緒咧亦都有機會係穩定啲嘅。咁我哋生完小朋友之後咧，雌激素咧同黃體素咧會快速下降啦。咁雌激素同大腦入邊嘅多巴胺啦、血清素、正腎上腺素系統有關。咁呢啲系統咧都同 ADHD 啦、情緒穩定同埋焦慮調節有關嘅。咁啲研究都發覺啦，ADHD 女仔咧喺即係出現產後抑鬱啦、焦慮嘅風險係高啲啦。咁同埋我哋即係自閉症嘅女仔，你感官嘅刺激咧，例如小朋友佢夜晚嘅喊聲咧，其實呢一啲咧都其實好刺激到我哋啦，所以我哋出現一啲情緒病嘅風險咧係更加之高啦。咁我自己都冇打算生小朋友嘅，因為我覺得作為一個ADHD 要生小朋友諗嘅嘢實在係太多啦。例如係即係我哋繼唔繼續食藥啦，譬如我哋食開嘅我自己本人冇食興奮劑嘅，不過如果有啲人去
唔食興奮劑嘅話，對於佢哋日常嘅功能影響好大。因為關於藥物嘅影響懷孕咧，目前呢一啲嘅 research 咧，其實都唔係太多啦。咁其實進行呢啲 research 亦都唔係太 ethical 啦。咁所以好大機會你懷孕嘅期間，你係會停晒你所有嘅 ADHD 相關嘅藥物咯。咁我覺得呢一樣嘢其實對我生活影響都好大。雖然我頭先話佢有機會令我哋專注力變好，咁係因為但係我哋嘅荷爾蒙不穩咧，係有機會令到我哋懷孕期間其實變差都係有呢個可能性。因為我哋就係唔知道會發生咩事，我哋就寧願唔食，亦都好驚嗰啲藥物會影響到個胎兒啦。咁就算生完之後咧，都要你食唔食藥，你可能都會諗下啊，你餵唔餵人奶咧？你唔餵人奶，你會唔會驚個小朋友好似接收嘅營養唔夠好咧？我覺得呢一啲問題咧都令我勁焦慮啦，所以我自己就冇諗住會生小朋友咯。我咧關於懷孕咧，雖然我就冇特別做好多嘅 research，即係去搜索嗰啲副作用相關嘅嘢，但係咧我知道我嘅媽媽咧，其實佢係有經歷過產後抑鬱啦。咁我而家都 pretty sure 其實佢係 ADHD。之後啱啱聽阿 Bella 你分享完話，其實一嚟啦，我哋會比較高嘅機率有產後抑鬱啦；二嚟就係其實小朋友即係應該咁講，初生嬰兒佢哋為媽媽帶嚟嘅嗰一啲，即係可能喊聲啊，成日換片啊，然後小朋友喊又唔知佢點解喊啊，嗰一啲嘅有機會令到本身已經狀況好差嘅 ADHD 媽媽咧，又再不停咁經歷 sensory overload，咁然後又有一啲嘅藥物又未必係適合當刻嘅佢去食用啦，或者根本佢已經冇呢一個能力去判斷自己需唔需要去揾專業人士幫助。咁呢啲都 from 我媽媽嘅 case 咧，其實我都 foresee 到我哋 ADHD 特質嘅人懷孕會係有幾困難咯。我自己嚟講啦，因為我知道自己係一個好容易焦慮嘅完美主義者，咁所以我都 foresee 到咧，假如我真係懷孕啦，咁一嚟就係好似 Bella 啱啱提到嘅餵唔餵人奶啦，二嚟就係其實我喺呢一個 moment， 喺我仲未真係考慮好生唔生嘅 moment， 我已經會開始諗小朋友佢如果遲啲讀書讀幼稚園小學中學，我想佢讀咩學校啊？我係咪要已經買定嗰個校區嘅樓啊？即係呢一啲我已經係諗到好遠咯。即係我都 foresee 到，如果真係到時會懷孕啊，想有小朋友嘅話咧，係我唔可以想象到自己嘅完美主義為我帶嚟幾大嘅焦慮。我咧同男朋友其實有傾過話，我哋想唔想生小朋友啦？咁一開頭嘅時候咧，佢係想有小朋友嘅，因為都係一啲傳統觀念啦，或者社會嘅 expectation 啦。咁然之後我就想生嘅意欲咧比較低，但係都唔可以話係零嘅。咁前排咧，我哋就幫手 foster 咗隻初生嘅貓咪，咁佢得幾個月大嘅啫。所以就好黐人啦，跟住夜晚又會係咁嗌啦，係咁喊啦。我就將呢一個情景咧幻想係我生咗小朋友，然之後要去照顧小朋友嘅一個 stimulation 咁樣樣啊。我就覺得哇，我完全 handle 唔到啊！嗰一段時間我係要花好多時間去照顧嗰隻貓啦，又瞓唔好啦，跟住男朋友亦都瞓唔好啦。我又變到心情好差，好焦躁，我男朋友又會成日都俾我鬧啦。然之後咧，我哋經歷過呢個 experience 之後，就發現哇，原來就算冇經歷 pregnancy 呢一個起伏都好，生完仔嗰一個 dysregulation 咧，對我同埋對我哋之間嘅關係咧，都有好大嘅影響咯。而呢一個 risk 係冇辦法排除嘅，就算你做幾多 preparation 都好。所以經歷完呢單嘢之後，我哋兩個就決定，咁我哋其實唔 ready 去做父母咯，所以就從此打消咗生仔呢個念頭。
我覺得養寵物都真係一個幾好嘅 experience，就係俾自己去了解到底自己同自己嘅 partner 適唔適合去有小朋友。即係好多人都係話養咗寵物睇下對方到底喺同寵物之間嘅相處，大家係點樣去 address 之間嘅問題，都可以即係點講好啊？好似一個模擬生小朋友嘅一個過程咁樣樣，我覺得都好好啊！Y Y 呢一個分享，即係可以同我哋俾咗個 idea，我哋就係其實我哋可以試下 foster 下啲寵物，睇下有冇機會了解咗自己喺面對孕育生命或者係照顧生命嘅時候，我哋嘅狀態會係點樣？我覺得寵物同埋小朋友最大嘅差別就係寵物佢唔需要 perform 咯。頭先 May 講到話你會好完美主義咁樣，我覺得因為小朋友佢會需要 perform，而且你總有一日係要放手俾佢自己去生存。但係寵物其實佢主要係一個陪伴你嘅人生，因為你人生嘅一細部分就係佢成個人生咯。咁所以你都可以 foresee 得到你係會送佢離開。我覺得養寵物係冇養小朋友咁多 uncertainty 嘅，which 呢樣嘢其實係會好啲咯，可以減少嗰啲焦慮咯。咁但係咧，如果有 follow 開我嘅觀眾，應該都知道其實即係 Taco 我係好中意動物嘅一個人啦。但係我係到而家即係差唔多30歲，我都未養過寵物嘅，因為我就係太中意啦，中意到我覺得我都冇辦法知道未來3年5年我喺邊度，我做緊啲乜嘢。咁我業主又會唔會趕走我？然後我嘅工作又容唔容許我去好好咁樣陪伴同埋照顧我隻寵物？咁所以我就一直都唔夠膽去養咯。另外我亦都好怕佢離開啊，因為對於 ADHD 同埋 autism 嚟講，我哋係對自己嘅 comfort person 或者 comfort pets 都係非常之依賴啦。好處就係我哋唔開心嘅時候，我哋可以有個 emotional support，因為有好多人佢哋都係話哦，每一朝起身餵貓就係我嘅動力，隻貓叫我起身就係我 ADHD 執行功能嘅 motivation。咁但係如果佢離開咗咧，嗰個 crash 啊，我覺得自己係好難以接受咯，因為我嗰個 empathy 同埋我代入嗰個感情係深度咧，我係連我屋企樓下嗰隻鋪頭貓佢走咗，而我已經移民咗2年，我喺 IG 見到都喊咗幾日，所以我想象唔到自己真係養會點樣咯。咁更年期你哋個焦慮係啲咩？因為其實咧，我又冇特別對更年期有做任何嘅 research 啦。我唯一咧認識嘅就係我老闆係處於更年期，而我係深受於我老闆嘅折磨，即係見到佢係長期好焦慮啦、被害妄想症啦，佢係成個人好緊繃，然後好明顯佢嘅情緒係非常之唔穩定，即係一時一樣，自己又唔知自己想點。咁呢個會係我 foresee 到更年期其中一個有機會會出現嘅情況啦。咁我又想問下你哋，其實即係更年期，如果好似 PMDD 咁樣，淨係食藥，係咪就已經可以幫手 address 到呢一個 period 入邊有機會出現嘅問題？我諗如果有藥嘅話，我一定會去試咯，因為其實我哋更年期遇到嘅狀況，其實同 PMDD 有啲似啦。更年期就係我哋嗰個時候嘅雌激素會下降啦，咁所以從而影響咗我哋嘅多巴胺啦、正腎上腺素啦、血清素呢一啲嘅 level 啦，咁就係令到我哋都係注意力啊、情緒、執行功能嗰啲就會開始 fail 啦。同埋我都科普到一個知識，就係ADHD 嘅女性咧，喺更年期更加容易被誤診係腦退化咧，係因為即係有一啲症狀咧係 overlap 咗啊，記憶力變差啊、腦霧啊、注意力唔集中啊、做嘢好亂啊，呢啲咧其實都係腦退化啦，同 ADHD 咧都係好似嘅。有啲人喺可能佢哋更年期之前嗰個生活功能都可能係唔錯啦，咁但係喺去到更年期之後咧，嗰個生活功能突然間變差啦，就會俾醫生咧以為腦退化症啦，咁但係其實佢係一啲 ADHD 嘅症狀變化咯。咁其實我覺得即係我都好擔心自己到時候係會變成點樣樣，會唔會可能要好早就退休啊咁樣？同埋咧，
因為首先 ADHD 個大腦前額葉成熟就已經係慢過普通人啦，好似話我哋去到差唔多30歲咧，先至去到一個比較完整成熟嘅狀態。咁但係咧，我哋又會更加早咁樣面對更年期喎，因為通常開始出現更年期症狀嘅高峰年齡就喺45至49歲啦，但係 ADHD 女性咧就會提早到35至39歲咯。所以 which 其實我哋喺出現症狀上面，我哋承受更年期症狀打擊嘅時間係早過一般人10年咯。我覺得我哋人生嘅個大腦嘅高光時刻就淨係得嗰幾年咁短，好陰功啊！哇！呢個咧，我想，哇，真係好可憐喎！人哋又話我哋嘅腦筍咧遲啲生埋啦，之後我哋更年期又早啲啦，即係點啊？即係極慘啊！我哋係係啊，遲啲生好又早啲退化。黐孖筋。我都記得有睇過啲研究係講咧，我哋係會比即係 neurotypical 嘅女性係會短命一啲嘅。咁同我哋嘅非自然死亡率咧，都係比 neurotypical 係高啲嘅。然後好似入邊咧有再自閉晚確診女性又再高一啲咯，自殺率係。然後我哋情緒病機率又高過人哋，即係短命都唔係冇原因。其實我覺得短命都係一件好事咯，對我死嘅時候靚啲。即係唔想嘅人生已經咁苦咧，我都唔係幾想咁長命，但係我都唔係幾想經歷更年期咯，因為我有睇過我阿媽啦，我媽更年期嘅時候係好恐怖㗎，因為平時咧佢係一個好 peaceful 嘅女人啦，佢都冇乜情緒起伏嘅，佢就俾人叫佢做何仙姑啊，即係佢真係好 peaceful 嘅一個人啦，我從來都冇乜見到佢好似我自己咁 hysteria 嘅。然之後我阿媽更年期嘅時候，有一晚無啦啦掹住同我講佢，哇，我好驚啊，阿媽，我見到個窗花咧，我想跳落去啊，跟住就成個人飆晒冷汗咁樣同我講啦。即係見到我阿媽一個咁平和嘅人咧，喺更年期都因為荷爾蒙嘅波動而變到咁恐怖咧，我唔能夠想象我自己會變成點咯。其實都冇咩信心咯，我好驚啊！我覺得好似 Taco 話齋咧，懷孕呢件事我哋有選擇權啦，我哋已經可以控制我哋要生或者唔生，但係只要我哋唔早死咧，我哋都必然要經歷更年期啦。而我覺得一個父權嘅社會底下咧，女人嘅經期啊或者女人嘅更年期啊，都唔會被社會重視或者係被醫療系統同埋研究所重視啦，我都唔能夠幻想，即係最快35歲就更年期啦嘛，你話係嘛？即係我仲有4年就要更年期，what the fuck？但係呢個唔係覺得呢4年咧，即係我唔相信呢4年之間，成個科技或者醫療可以發展到可以幫我好輕鬆咁樣去 cope with 更年期咯。所以對於呢件事，我而家都係有莫大嘅焦慮啦，同埋都經常去睇一啲 research，咁啊結果就係越睇越驚啊，因為真係現今嘅科學就算咁昌明都好，女人更年期嘅痛苦依然都仲係一個不可避免嘅狀態咯。過多幾年，我哋就會變成更年期研究所。不過咧，呢度都要講翻，就係即係提早呢樣嘢，唔係代表我哋個卵巢會喺生理上面提早衰退啦，而係都係因為我哋個腦嗰個神經脆弱性啊，所以導致你只要有啲自然嘅雌激素黃體素嘅下降，就已經突破咗嗰個症狀嘅閾值，即係你就算仲有嚟 M，但係你都已經開始要 suffer 更年期嘅嗰一啲 symptoms 咯。同埋，我覺得你講得好啱咯，如果我哋嘅生理狀況真係被 care 嘅話，就唔會有以前 hysteria 呢啲咁樣嘅病啦。即係女人嘅 struggle 就係話你黐線咯，你歇斯底里咯。咁喺呢度咧，我想推薦一本書咧，係呢個 Jade Usher 作嘅《The Madness of Woman》咧。其實佢裏面有寫咗好多關於精神醫學同埋心理學點樣去 frame 女人做黐線啦、歇斯底里啦。但係其實好多時候咧，呢一啲係我哋個環境對於我哋嘅 oppression 加我哋生理荷爾蒙嘅 fluctuation
所共構而成嘅一個必然嘅結果咯。係。咁坊間咧都有啲人會話，你已經咁大個啦，攞到 ADHD 嘅 label 又有咩用咧？只係為自己去揾 excuse。咁但係其實咧喺生命唔同嘅階段啦、歷程裏面咧，我哋都會遇到唔同嘅變化。喺某一個時刻咧，我哋可能只係單 hormones 嘅 fluctuation 就會令到我哋變得好脆弱啦。咁所以咧，我哋覺得 ADHD 呢一個 label 咧喺唔同嘅時候都係有用嘅。例如喺 pregnancy 同埋我哋點樣去面對 menopause 呢一個 situation 之下咧，其實 ADHD 嘅 label 都可以幫我哋 direct 自己去一個正確嘅醫療資源咯。冇錯啊，好似生小朋友咁樣，好多父母佢哋冇辦法接受自己嘅仔女係 ADHD 或者 autism，因為佢哋覺得呢個係一個天生嘅殘疾，代表自己嘅仔女有缺陷。但係其實好多時呢個都係源於佢哋自己一方嘅基因庫咁樣啦。咁而父母好多時係唔知道自己都係 ND 嘅情況下，就去污名化 ADHD 又或者 autism 呢啲 diagnosis，令到小朋友喺成長嘅過程中都冇得到足夠嘅 support，佢哋都冇 mentally prepared to 迎接一個比較 special 嘅細路啦。咁所以其實你自己 diagnose 咗先，都係為咗你未來 family 或者你未來小朋友好噶。因為當你知道咗，咁你就會 prepare，我決定要生小朋友，咁我就要承受一個風險，就係我嘅小朋友可能佢係一個 neurodivergence，佢可能係 level 2甚至 level 3嘅 autism 都係有機會嘅。咁我係咪 prepare 得到咧？當我選擇咗 make 咗呢個 decision 嘅時候，at least 我係喺一個充分知情嘅情況下去決定去生咯，而唔係 undiagnosed 跟住生咗出嚟先至知咁樣。我覺得好多一啲家庭嘅悲劇就可以通過咁樣去 eliminate 咗。係啊，冇錯啊，我覺得診斷其實除咗啱啱 Tackle 講嗰個，我哋即係去選擇要唔要小朋友呢一個即係人生階段之外咧，我覺得去到更年期都係重要嘅。咁我頭先都講過啦，佢都好容易被誤診為呢個腦退化症，係一個更年期嘅年紀。如果係咁樣嘅話，會令到即係女性係會失咗一個正確嘅治療嘅方式啦。有一啲嘅ADHD 嘅女性咧，好似我哋咁啦，咁佢哋一直有一啲即係 coping strategy 啊，或者靠住佢哋努力咧，都可能勉強咧有佢哋嘅生活功能嘅。去到更年期嘅變化嘅時候咧，先出現 burnout。如果喺呢一個時候咧，佢哋如果完全冇診斷過 ADHD 呢一個症狀嘅話，如果佢哋從來都冇診斷過 ADHD 嘅話咧，就係冇咁容易提供到資訊咧，俾醫護人員 identify 有機會佢哋嘅 ADHD 係惡化咗，而唔係腦退化症。我覺得呢一樣嘢都即係我覺得就算去到40歲啦、50歲啦，去診斷咧 ADHD 咧，都唔會係即係一個冇用嘅嘢，因為佢始終係會幫手去 direct 去我哋去攞一啲合適嘅資源，同埋我哋會即係知道自己點解會咁樣啦，或者點解會咁樣發生，咁對我哋自己嗰個自我接納啊，會有更加多，同埋我哋會即係更加容易去即係睇到個 prognosis 係會有好多嘢可以有一個心理準備去即係迎接嗰個階段嘅自己咯。我覺得單純係今日我哋坐埋一齊傾，話原來我哋以後將可能會面對呢一啲嘅情況，而呢一啲嘅情況咧，我哋其實係都有 limited，但係有 agency 可以去解決嘅。例如而家其實都有 intervention 嘅藥物啦，又或者我哋自己呢一班慢慢變成中女，慢慢步入更年期嘅女人咧，坐埋一台去分享自己嘅 experience， 其實都已經係一種力量，同埋係一個資源咯，好神奇啊！即係單單坐埋一齊，今日咁樣錄呢個 podcast 咧，都減低咗我對於我嚟緊人生會遇到嘅 fluctuation， 關於荷蒙嘅變動或者一啲，好似多咗一個心理準備咁樣。
我覺得係一種未雨綢繆咯。例如你話強身健體，你會喺你健康嘅時候去 exercise，你唔會喺你病緊發緊燒嘅時候先 exercise 噶嘛。咁但係如果你更年期去到好嚴重，你先 diagnose 先至嘗試去 cope 嘅話，你嘅結果就淨係得 burn out 咯。喺發生之前，如果係可以有個 community，跟住大家互相去 support share 資訊嘅話，我覺得就好似皮克敏咁樣咯，大家一齊種花，跟住建立一個好嘅社區，一個好嘅環境。唔知我哋觀眾有冇玩呢隻 game？但係最近我同阿 May 都好中毒，我仲係唔識玩啊，好辛苦啊！希望咧大家聽完呢兩集 Bella 同我哋嘅分享之後咧，都對於女性 ADHD、hormone change、PMDD、menopause 同埋懷孕咧有多啲嘅認識同埋心理準備啦。咁希望日後我哋都有機會再請 Bella 上嚟分享其他嘅關於女性同埋 ADHD 嘅其他嘅議題啦。多謝 Bella，唔使客氣，拜拜。拜。好。